大家好，我係張浩俊啊，19歲。因為阿仔咧係整體 delay 嘅，一出世已經有噶啦，會影響佢個學習啦。係佢到上到1年班嘅時候咧，佢一路嘅情況就下降。後尾我都好擔心嘅，因為佢嗰陣時成日都瞓唔到覺啊。咁可能係考試期間咧，可能十點鐘搭落床咧就12點啊1點啊先瞓到覺。咁我好擔心啦，咁後尾知道醫道惠民呢個針灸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幫佢啦。針咗幾個月之後咧，覺得佢有啲好轉啦，快咗瞓嘅。跟住咧又無端端咧佢就個體重下降，無啦啦下降咗30磅。我哋又再繼續針灸啦，差唔多3個幾4個月啦，佢就有好轉喎，一路個體重上升，升咗10幾磅。我好多謝黃教授佢呢個團隊咯，因為我覺得佢好有 heart 啊，俾到我哋好有安穩啊，個心好定啊，即係佢係成日係鼓勵我哋啊，鼓勵浩俊啊，咁即係好好咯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咧，真係好到係啊，真係有陣時佢都會照顧埋我哋家長嘅心情。佢好似見到我，譬如見到我好緊張啊成咧，佢會話媽咪，我使唔使幫你針一下咁樣？係啊。咁佢就完全係唔收錢嘅添，即係我諗住俾錢嘅，但係話唔需要啦，媽咪都係嗰一針嘅啫咁樣。好多謝醫道惠民整個團隊幫咗我哋 SEN 嘅小朋友，多謝晒。多謝醫道惠民嘅醫師黃教授，就係覺得位醫師。